找數嘅時間，今次要講返 Evo Car Sharing 點樣 register， 點樣用。喂，麻煩大家 like、share、subscribe， 唔該晒。嗱 ，Evo Car Sharing 咧，佢個價目咧有幾樣嘢要留意嘅。第一樣就係佢個每分鐘幾錢啦。嗱，呢個未連稅啊，記住啊，要加翻10幾%嘅。咁即係你圍翻，你咪當係4毫7咁上緊咯。係啦，咁呢個每分鐘計。咁你另外呢個咧就係每個鐘頭計。咁佢會同你玩封頂嘅，其實又咁講。即係佢見你去到咁上緊，已經爆咗廠啦，咁佢就會跳上去做 hourly rate 噶啦。咁跟住之後咧，每日嘅封頂咧就係89.99啊！呢個都係未連稅㗎嚇。咁仲有 access free 嘅，每一次你要俾1蚊㗎。另外，咁所以其實你計一程車，可能講緊幾分鐘嘅車咧，你 at least 都講緊係3蚊4蚊咁上緊㗎啦。跟住睇落去下邊嗰啲其他林林審審嘅雜項啦，可以叫做就係你嘅費用啦，主要都係咁比較要留意嘅，可能係睇翻啲 unauthorized 嘅 parking fee 啦，同埋唔見咗佢張卡啊嗰啲咁嘅價錢啦。不過你其實你可以唔用佢張卡嘅，咁嗰陣會交代多啲啦。咁下邊就有 ticket 啦，又點樣同你計啦。咁仲有整污糟架車點計啦。其實講真，有啲車都比較污糟嘅。如果你 complain， 佢可能會真係會去 claim 翻之前嗰個車主嘅，I mean 嗰個 user 嘅。OK， 好嘛。咁啊，另外就係當你揸乾咗架車，咁啊要叉翻電啊，咁佢所以佢會 charge 你。咁其實呢啲情況好少嘅，因為你用嗰幾分鐘嘅車，又或者我當你去遠啲啦，可能你揸成半個鐘嘅車，其實都唔會用得盡佢嘅，因為其實你會入油噶嘛，你有入油㗎。呢個另外有一提啦。Evo Car Sharing 咧，你入油嘅時候咧，你可以攞翻張單同翻 Evo claim 翻錢嘅，佢會 full fee 俾翻你嘅，呢個係另外一個好處。講完錢啦，就輪到講覆蓋範圍啦。基本上咧，你其實係你要理解個機制。揸 Evo Car Sharing 咧，其實你去揸去邊度都得嘅。不過你最緊要 concern 嘅就係你 drop off 嘅時候，即係你擺低架車嘅時候，究竟你係咪可以 sign out 咗架車擺低就唔使再坑錢咧？呢一個就係你嘅最緊要嘅 concept 啦。咁如果你係要每一擺低架車就即刻 cut 單嘅話咧，咁你就留意好似呢個 website 上面嘅地圖嗰啲藍色嘅地方啦。嗱，基本上咧，北溫啊、大溫地，即係溫哥華大部分嘅地區咧，其實都已經係可以基本上隨便泊車都咁滯噶啦，係非常好用嘅。咁另外去到 New West 咧，有一部分嘅地方咧，都係可以隨便擺低架車，咁就 OK 噶啦。咁當然啦，你要 concern 就係，當我係擺低咗架車之後，我可能去同個 friend pick up、meet up， 然之後可能做少少嘢，然之後再上翻車喎。咁你要揾翻車嘅時候咧，咁你就要揾翻有冇車喺附近啦。New West 咧可能會比較少啲嘅。咁另外啦，你再睇下其他 area 啦 ，for say 可能係 Burnaby。咁你見到嚟啦 ，BCIT 呢啲位咧，因為個 P 字咧，個意思就係話你喺嗰度可以揾到或者泊車喺嗰度，就揾得翻 Evo Car 啦。你想揾車嘅話，只可以喺呢個 P 呢個地方揾到。Other than that， 你全部都唔會揾到車俾你上到車或者係泊到架車嘅。呢個你要搞清楚個 concept。咁如是者，其實去到Richmond 好似都係有嘅。嗱，我登記好之後咧，呢就係我嘅個人資料，就會喺翻個 web page 度啦。咁當然啦，我而家就遮晒你唔會睇到啦。咁但係想 show 俾你睇啲乜嘢嘢啦。嗱，咁喺呢個 information 度咧，其實有最嬲尾就係 show 翻我嘅 license 啦。咁首先我有呢度 local 嘅 license 啦。
咁亦都我將我嘅香港 license 都擺喺度㗎。咁所以咧，其實佢係接受嘅。做完晒所有 registration 嘅過程啦，咁佢正式去到用嘅時候咧，首先梗係睇個 apps 啦。個 apps 喺你嘅電話上面咧就係咁嘅樣噶啦。咁其實有幾個大項嘅，例如 My Account 啦，就係講緊你自己嘅個人資料啦。Free Minutes 係咩咧？就係講佢有咩 promotion 送俾你，咁你可以平啲啊，或者係唔使錢啊，咁去揸 EVO Car Sharing 嘅。咁 Billing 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 receipt 啦，你揸過幾多、幾遠、幾錢，咁佢都會有晒俾你嘅。咁 Help Desk 就係嗌救命啊，嗰時就你 call 佢啦。咁 Contact Us 咧就 email 嘅聯絡嚟嘅，咁你打翻你嘅 incidents 啊，啲咩事故啊咁樣去通知翻佢咯。咁 FAQ 就顧名思義啦，其實都係啲咩你有啲咩好常見到嘅問題咧，你都喺嗰度揾翻嘅。咁再 detail 望落去個操作咧，咁其實嗱，而家見到藍點咧，就係你自己身處嘅地方啦。就而家好似我咁啦，我而家企喺條街度，就係咁嘅樣啦。咁跟住咧，你就見到個黑色旗仔、藍色字 EVO 呢啲咧，就係架車嘅所在地啦。咁我可以拉大縮細咁去睇翻究竟附近有咩車嘅。咁當然啦，呢架我覺得唔中意嘅，我揀嘅遠啲嘅都得嘅。好啦，打個譬如，我想揀呢一架車，咁我點一點佢，咁裏邊就會呢架車嘅資料咧就會 show 晒出嚟噶啦。佢車牌號碼，佢個 model 係乜嘢啊？依架 Prius C 啦，即係 Prius 最低嘅 model 啦。其實都係 hybrid 車嚟嘅。我要行幾耐去到架車啦？即係講緊都係行5分鐘到啫。由我嘅目的地，佢 show 埋條路徑俾你睇啦。咁同埋架車有幾多嘅油剩翻咧？咁都係91% 咁多嘅，咁都會 show 晒出嚟嘅。咁若然我覺得 OK 啦，稱心滿意啦，我想 book 呢架車去用啦，咁我就會撳一撳 book this car，咁佢就會自己去幫我落呢個 order 去 reserve 呢架車噶啦。嗱，你見到啦，咁而家就 lock 咗架車噶啦，咁啊淨係我可以去攞呢架車啫，不過係30分鐘之內我要去到喎。咁其實你就算即係已經咁講啦，如果你30分鐘之內去唔到咧，佢都會自動踢你走噶啦。咁係唔會有收費嘅。咁當然啦，呢30分鐘你覺得結果都係唔需要架車喎，你可以 cancel 佢嘅，好似我咁，撳一撳個 cancel，咁你就可以 cancel 翻架車出嚟噶啦。首先咧，嚟到溫哥華未有車，梗係咩都試下啦。咁啊，梗係嚟到試下呢個咁嘅 EVO Car Sharing，係一啲共享汽車嘅 concept 啦，當然係。咁但係要做一輪功夫嘅 registration，我做咗好多啦，遲啲再補翻。咁咧，首先咧，其實要喺個 Apps 裏邊咧，就要去揾翻架車出嚟嘅。咁我而家喺 location 咧就喺Langara 附近啦，49街附近啦，好近 SkyTrain 其實。咁但係我去某個目的地就要行山懵嘅，咁所以咧我隻 Apps 咧就篤咗啲車啦，咁啊左揀右揀咯喎，嗰架車話俾你聽有幾多油剩翻離你幾遠嘅，咁其實依架咧就最近我嘅，要係呢度係啦，咁咧見到油咧就比較多嘅，有76% 剩翻，咁我就locate咗呢架啦，咁啊其實睇落都冇乜特別嘅，外表污糟就梗㗎啦。咁但係裏邊我哋睇過裏邊內籠都唔係太差嘅，咁所以我哋決定剔呢架車。揀咗之後咧，咁我哋就諗住 book 呢架車啦。咁其實我哋企喺側邊啫。咁你見到喐緊嘅喎。咁咧就睇下佢路 K 到未啦。咁啊應該我去行埋去咧，就 unlock 佢咧就可以入去揸呢架車㗎啦。好啦，行到埋嚟呢架車啦，咁咧就寫住 I am taken，因為我已經 book 咗佢啊嘛。
咁所以咧第二個人就攞唔到呢架車㗎啦，就係等我行埋嚟㗎啦。咁咧睇翻個 Apps 啦，呢度咧寫 unlock car 嘅，只要我撳咧，佢就俾我開部車㗎啦，就開個車門攞架車㗎啦。首先咧，你一嚟到呢個咁嘅部店啦，睇下我完全開唔到車㗎，咁但係咧我嚟到架車撳 unlock，一聲啦，我就可以開始㗎啦。其實我已經開始計我錢㗎啦。咁啊睇下車內籠啦，咁啊呢個就係我第二次試嘅 EVO Car Sharing 啦。咁啊內籠唔差，乾乾淨淨都叫做冇落字嘅之前嗰手。To make a stopover. 好似點我落車啊！我就嚟咗目的地啦，開始啊！嚟咗目的地啦，咁啊，其實我就喺呢一頭啦，係啦。咁但係我特登嗱，因為喺呢個 Apps 上，我特登要 show 俾大家睇咧，因為下邊黑掹掹嗰啲地方咧，就係唔係我嘅 home zone 嚟嘅，我 suppose 唔可以擺低，我一定要揸住架車一路咁起住標咁俾錢嘅。咁我又唔想啦，其實我目的地喺對面街啫嘛，所以我喺度放低架車，咁啊睇下會唔會翻到嚟攞翻佢，咪揸翻屋企咪亦都得咯。咁所以咧嚟到呢度啦，咁我搞掂晒啦，鎖架車，預備鎖車咯喎，點鎖車啊？我 end 咗呢個 trip。好啦，嗱佢話俾你聽啦 ，successfully ended 啦，咁去翻呢度啦，架車就會話俾你聽 I'm available 啦，已經唔再係我嘅車啦，咁我就完㗎啦呢個 trip，咁我就俾佢計錢㗎啦。好啦，咁至於幾多錢咧？咁啊今日13號啦，咁我拍咗用咗13分鐘啦，咁佢計咗我7個幾嘅加紙嘅，咁其實 OK 啦，因為呢度都由頭先我目的地嚟呢度都幾遠㗎，我行路都要大約8個字嘅其實，咁所以其實 OK 嘅，咁佢即刻就計咗起我標啦，就 charge 咗 credit card 7蚊9毫紙，7蚊9仙嘅。嗱，如果咁 compare 啦，我又覺得咁嘅，你會喺度諗，究竟其他方法，例如坐的士啊、坐 Uber 啊，咁會點樣計咧？嗱，我就會 suggest，既然你有呢個 registration 咧，我就覺得可以考慮用嘅。如果好短途嘅話，如果 within 可能半個鐘頭內嘅物體咧，我覺得你用呢個共享嘅經驗係唔錯嘅，因為你頭先如果咁嘅距離啦，如果我搭 Uber，我估我要搭大約都係9蚊10蚊咁上下啲價錢嘅。但係如果用 EVO 咧，我又一嚟自己揸啦，我有個 flexibility 喺度，咁都可以考慮嘅，7個幾。